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阿傑啊。咁啊，今日嚟到屯門虹橋嘅區份呢邊，睇一個咧就2字頭嘅上車盤。呢邊咧屋苑嘅樓齡咧就相對會耐啲，夠少少。但係咧勝在咧尺數細，價錢平，自用收租都可以嘅。一齊同大家上去睇下。上到嚟單位200零尺嘅呢個一房單位係啦，裝修普通咁啊，但係勝在咧細細間咁啊夠的色。咁望景觀，大家先睇睇先嗱，後面呢邊咧就望向西，咁啊其實望到西列對面就翠意居澤豐嗰邊。咁另外呢邊窗有啲係兩邊窗嚟嘅，咁呢邊向北嘅就望到隔離樓景。咁啊喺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咧，咁有啲客戶如果話人數真係要諗到好多，咁呢個位其實可以做翻個房，你見到其實全身上面有條震嘅，咁其實可以做房都得嘅。咁如果做咗房就變咗兩房啦，係啦。廚房呢邊就細細地，係咧就勝在夠實用。呢個就業主房啊，基本上佢都放咗張單人床嘅，3尺零到3尺到啦，係啦。咁啊仲放到個衣櫃位。咁啊呢一間咧業主其實一段時間都冇做裝修，但係勝在間屋嘅基本設備都好企理嘅，例如地磚啊嗰啲，其實如果你話啱心可以換少啲，係啦。咁啊廚房廁所就因為舊少少啦，就真係要用家可能要考慮下大裝修少少啦。有冇興趣？有興趣約我帶你上嚟睇下。